遮住自己喎。佢知道。哎呀，跌咗啦！跌咗咩？你食食下成杯嘢跌咗。冇啊，得飯嘅。佢哋唔怕跌咗落地嘅啲嘢。你想攞個電話俾佢？係，所以就話放翻條繩。你得意 hello，要望住我哋。佢揀完特食啊你。係咯，你揀嘅就邊個熱？係啊。反正食啲嫩啲嘅啦，依家。係啦，我食菜都食嫩啲啦。佢望住我哋。而家食緊啲熱粥，佢啲嘢又食其他嘢嘅，水果都食㗎啦。啊！我好似記錯咗，我係咪記錯咗？粥係有我應該記錯咗喺第二個嘢度。咁我唔肯定。當然我應該記錯咗嗰個好似係咩第二隻嘢。豬紅可能有毒都唔出奇嘅。我記得嗰隻嘢豬紅。好似佢份內啲。哦，好似係啊，豬紅。繼續望住我哋。你媽媽咧成日話呢啲紅係假嘅，係人扮嘅。事不可導致。點解嘅？佢成日話咁話點解啲熊仔識企喺度舉手並手嘅咧？係咪假㗎？又啱喎，其實，但係佢揈唔揈手咧？佢嗰陣時帶佢去北海道動物園啊嘛，跟住佢帶佢去動物園睇熊，跟住啲熊喺度揮手，熊都好臭嘅，跟住佢話啲熊人係咪假熊人嚟㗎？其實咁樣要有分不講揮手，又真係有啲可疑喎。你覺得咧？你覺得係咪真咧？真嘅。應該。兩隻假熊，兩隻熊仔可能仲平過揾啲真人啦。同埋邊個肯扮㗎？係咯。佢吐翻啲嘢出嚟啊！解機解咁大水。其實佢主要其實應該食啲熱，唔係食夠粥㗎。好搞笑，好忙嘅。佢好似我哋都做過好耐喎。所以會快。4分鐘啦，拍咗。有排食啦。係啦。嗰10幾20% 喐嘅就係食嘢同屙屎。你又啱。跟住就瞓覺啦。你頭先話有毒嗰個就應該澳洲嗰啲樹熊。啊。好似係佢哋食嗰啲尤加利葉係有毒啊！佢而家喺度望緊我哋。係啊。好似將條嘢擠晒落個口中個感覺係。但係佢咬緊一啲嘢。繼續望住我哋。
俾人哋咁嘅人。人好似唔食得㗎，即係草同埋呢啲，有啲嘢消化唔到。揀緊食唔好。佢都係做食吊頸嗰啲咯。嗯。佢望住我啊！你睇落佢樣幾好味。我知道好污糟啊，好亂。都係啊！希望佢繼續都係中意食粥啦。係啊！我希望佢冇轉口味咯。始終佢係紅嚟啊嘛。其實我大約錄到10分鐘就夠啦，或者都仲係錄多4分鐘。你會10分鐘都就嚟瞓覺啦。我相信佢唔會食晒全部啩。食大部分係嘛？我諗。係啊。佢咁大隻，佢唔食翻咁多嘢，咁邊夠嚟啊？同埋啲咩咁大隻啊？感覺上都冇乜能力。啲草，啲粥。係啊，唔小心影，唔小心喺屋企嘅台高佢哋影住咗嚿石頭。其實啲熊貓個樣差唔多，嗰啲人點樣分邊隻係邊隻？所以係唔同區嘅咯，佢哋。哦。而家唔係影緊係。我真要好專注咁去影先影到。透過個鏡頭嚟睇啦。啱好似有好邪惡咁樣小看跟小區。咁慘！好彩佢溫順。但係佢跑咗過去。啲老虎跳過嚟。係啊。留翻一大堆粥，留翻一大堆粥，晒啲魚。好似話呢啲粥特登四川運過嚟。哦，熊貓喺四川㗎。因為啲熊貓不嬲都係四川嚟。係啊，係綁架咗佢嚟呢度咯。冇錯。好似我咁樣會提起啲嘢嚟食。用手嚟㗎。佢提，我見到佢喺度，我見到佢隻腳嚟頂啲嘅時候，佢都好緊。咁佢一定。可能佢隻腳好乾淨咧。咁嗰度踩來踩去都係佢踩嘅啫。係啊。其他人踩好多嘅。食到自己啲菌咯。希望佢係一隻乾淨嘅。係啦，
不覺咁樣睇落去，佢唔係好衞生。好似一手，好似兩手拎雞髀一。哦，兩隻雞髀啊！嗯。一手拎兩雞。熊貓，佢已經成功起身咗10分鐘啦。其實熊貓好似唔係好靈活嘅，點樣爬上去嗰啲嘢度？係啊，所以佢坐喺度。哦。仲覺得佢好似望住咗個鏡頭。冇事㗎，好似擺落去，好似擺落去。我可以影佢搖換啊！啊